車大棚嗱，而家咧就係溫哥華嘅落雨嘅日子，咁啊佢落雨咧就話會係落連續嘅3日到嘅，咁呢3日裏面咧都係毛毛雨細細地咁樣，得意嘅呢度，因為啲人咧落雨我覺得唔係好揸遮嘅喎，啲人落街，因為我哋望一望下睇乜人講嘢。咁啊，今日做咗啲乜嘢咧？今日星期日，星期日咧就我老細係請佢飲碗湯啊，因為嗰個餐廳嗰度飲碗。即係廣東嘅湯啊，有啲瓜啊，有豬展。我而家咧行翻去咧，起碼都30分鐘。咁我當然唔會講嘢講30分鐘啦。呢度咧係一啲新嘅屋苑範圍啦，咁咧就四圍都好新淨嘅。咁我見佢咧唔會話同其他樓咧有個屏風效應嘅，香港就成日話屏風啦，咁咪冇啲咁樣嘅嘢。有樓梯，呢一種巴士我覺得幾得意嘅，好似咧短短地，有嘢等緊燈嘅。啲人過咗馬路先。呢兩架車咧，應該係啲租車公司去做嘅啲好細嘅。咁啊，落雨落到咧，遮都收埋啦。咁啊，我仲未行到翻屋企，呢條路都幾襟行啊！一路係咁向前行。頭先咧就有啲係政府印嘅塗鴉啦，呢啲咧就係。一路肯去，但據了解咧，原來咧溫哥華咧個天氣咧係喺春天同埋夏天嘅初期咧，都係蒙蒙查查啊，落下毛毛雨啊咁樣。咁咧係一個唔係咁靚環境啦。咁我喺個騎樓嘅人爭啲我咧。